所以喺極樂國土咧，所有菩薩都喺快樂嘅過程當中成等正覺啊！好啦，當時轉輪聖王生有千子啊，經過呢個寶海梵志勸請咗之後咧，皆於如來面前發大菩提心。留意下，供佛就梗㗎啦，皈依佛就梗㗎啦，修行就梗㗎啦。但係發大菩提心呢，就未必得㗎喎。好多我哋中土嘅法師，古往今來勸發菩提心文係嘛？有冇睇過呢啲啊？即係話勸大家發菩提心啦咁。好多人解釋呢個菩提心呢，佢解唔到㗎。唉，信佛嘅心係菩提心，唔係啊；修行嘅心係菩提心，唔係啊。發菩提心係發成佛嘅心咁解啊！即係鎖定你個目標成佛，好難㗎。我鎖定個目標發達易啲啊，我鎖定個目標我解脫生死都易啲啊。我鎖定個目標係成佛，好難㗎，係咪先啊？嗱，你諗下，勇猛喎，要成就佛嘅境界，令到所有發大成心嘅人呢，即係學佛嘅人呢，冇幾耐知道成佛嘅境界不思議，知道佛嘅能力、佛嘅智慧、佛嘅方便、佛嘅功德喺呢個宇宙間無與倫比啊，冇得比嘅。然後心確切趨向，始至要成就，咁叫做發大菩提心。當時呢個寶海梵志勸請咗轉輪王以及1000個王子喺如來面前發大菩提心。發咗大菩提心，跟住你嘅身份就唔同咗咯。我哋凡夫叫做凡夫弟子，在家修行、居家學佛之士叫做居士；小乘人求解脫叫做沙門，叫做比丘，叫做比丘尼。一發大成心，佢自然嘅行為就要以利樂一切眾生為己任，荷擔如來說法度眾生嘅呢個責任。呢個呢稱為菩薩道啦。一行菩薩道就唔係以自己嘅利益行先嘅咯，以咩人嘅利益啊？以眾生嘅利益行先嘅咯。所以誓願廣行大乘菩薩行，由一個自己利益自己嘅人，轉為一個只利他唔利自己嘅人，呢個過程係要經過一個時間。但係當佢因果成熟嗰陣呢，你叫佢唔咁做得唔得㗎？唔得㗎。好似我哋話有福享，你唔享福去救人，有幾多做得到啊？做唔到啊，係嘛？你睇佛陀當年可以做皇帝，佢可以乜都唔要，連自己條命都唔要，換嚟咩？換嚟啲冇可能得嘅嘢，就係令一切眾生解脫生老病死苦。但係唔得都好啦，佢願意咁做。將自己嘅生命、將自己嘅福樂全部捨棄，為咩啊？為利樂一切眾生。呢種心量、呢種行為就係大乘菩薩行。好啦，轉輪聖王發咗願，我哋下一講咧就講轉輪聖王發嘅願啦啊。跟住發完願之後呢，嗰個係阿彌陀佛啦，爸爸發咗願先，我將來要成佛。跟住大太子不殉，其中第一太子啊，不殉嗱，有1000個王子都先後發願，其中第一個行出嚟嗰個叫做不殉啊太子。佢話：寶藏如來，我過去供佛，今日仗住寶海梵志為我宣説大乘法，我已經明白我修行嘅目標應該以成佛為究竟，利樂一切為究竟。我今日喺你面前至誠發起大菩提心，永遠廣行菩薩道。願我行菩薩道嘅時候，眾生受諸苦惱恐怖等事，無有救護，無依無舍。若能念我，稱我名字，為我天耳所聞，天眼所見，是等眾生若不免此苦惱者，我終不成無上正覺。嗱，呢個就係《悲花經》裏面記載。咁我問你啊，呢個不殉係凡夫定係天人呢？佢有天眼嘅係嘛？即係佢呢個世界係嗰個世界壽命好長，即係我哋唔能夠用我哋而家呢個世界嘅要求去形容呢嗰個山提南國嘅眾生啊。
意味着呢個具有天人功德力嘅大太子，佢點講？我行菩薩道，喺我行菩薩道嘅時候，如果喺宇宙虛空，佢冇講過去、現在、將來啊，佢只係講如果有任何一個眾生受諸苦惱，苦即係厭惡啦。我哋講話，我哋好唔中意見到嘅嘢而夾住你喺當中，要接受呢啲逆境嘅，苦唔苦啊？叫做苦不堪言啊！呢個苦唔一定話窮叫做苦喎。你好有錢，但係你好唔中意個環境，要你逼住你喺嗰度，你都覺得苦喎。原來苦係一種感覺嚟嘅啫。你覺得冇錢好苦啊？但係嗰個話冇錢唔緊要，有嘢食啊，我都好快樂啦，因為佢餓咗好耐嘅。嗰個佢冇錢佢都唔覺得苦，但冇嘢食佢覺得苦。但係原來係人人唔同啊，苦嘅定義啊，純粹係我哋用一個情緒嚟講話，我係討厭唔中意嘅感覺，而俾呢種感覺困住你嘅，嗰個就叫苦噶啦。同唔同意啊？我唔中意食煙啊，焗咗喺度，哇！全部食煙，頂唔順啊，咁啊苦啦，苦不堪言啦，係嘛？我唔中意窮啊，成日都窮，苦啦，係嘛？我唔中意花天酒地嘅，哇！成日都對住啲咁嘅人，哎呀好苦，諸如此類啊。所以苦嘅定義係指我哋嘅種唔中意、唔喜歡嘅情緒，而俾個環境箍住你要接受，呢個就係苦啦。煩惱我哋嘅。我哋本來好清靜啊嘛，呢度吉呀，呢度仲呢度仲，哎呀唔自在啊，好辛苦啊，一念都唔想經歷嘅，但係你偏偏1年啊、2年啊、10年都要喺嗰個環境，係咪好苦啊？苦，擾亂我哋，恐怖，好驚。通常驚係咩呢？生理心理影響，互相影響㗎。我哋對前景呢已經係冇咗信心，不知如何是好。喺咁嘅環境底下，眾生因為乜嘢而招感咁嘅果報啊？喺地藏經好清楚講啊！呢啲果報感覺完全係自己做翻嚟嘅，同唔同意啊？因果報應如影隨形，纖毫不爽㗎，唔係修行人就等於冇啊，唔係啊，修行人可能影得更快啊，係咪啊？啲業噉一聲就嚟啦，一嚟完就冇咗咁解啊！但係你記住一樣嘢，所有果報自作自受。但係呢個菩薩點講啊？任何眾生當佢受到呢啲咁嘅苦惱嗰陣呢，佢係冇人幫到佢嘅嚇，無有救護，冇人救到佢，無依冇得依靠，無舍舍即係話有間屋去藏身，無處藏身躲避嘅，無依無舍啊！若能念我，只要佢能夠叫到我個名。稱我名字，叫我個名，俾我天耳所聞，即係佢有天耳啦，係嘛？天眼所見，能夠俾我聽到佢、見到佢嘅話，是等眾生。如果呢一個眾生若不免此苦惱者，若果我都唔能夠令到佢離開呢啲痛苦、恐怖、煩惱嘅事嘅話呢，我終不成無上正覺。我永遠都唔成佛。哇！留意下，佢發菩提心嘅代價係乜嘢啊？係令一切眾生離開痛苦、怖畏、無依無救嘅環境。如果仲有一個眾生係咁呢，佢唔成佛喎。你留意下呢個心量幾大？摩訶薩嘛，心量開始大嘅。佢當時個名叫咩啊？叫不洵，係嘛？當時呢個太子咪叫不洵啊？好啦，因為佢發咗呢個願，寶藏如來為佢授記，將來會繼阿彌陀佛成佛。跟住阿彌陀佛喺極樂國土初夜入滅，佢喺中夜成佛。啊，觀世音菩薩將來喺極樂國土會成佛㗎。好啦，但係跟住就話啦，你行菩薩道時，能夠發起聞聲救苦嘅大願，救度眾生嘅大願，我今為你取名觀世音。留意下呢個名唔係觀世音自己改㗎嚇，係有人同佢改。邊個同佢改啊？大家知咯，典故嘅來源係寶藏如來為呢個
不殉太子，改名為觀世音，觀一切世間嘅聲音而聞聲救苦。你記住你嘅本願，依你嘅本願而行，普渡十方三世一切眾生。呢個係付囑成就佢呢個大願咁解。所以呢個菩薩嘅能力，亦都係因為源於佢呢個願。記唔記得我哋講過，菩薩修行方便波羅蜜，跟住就會用願波羅蜜嚟到圓滿啦。哇！如果有個咁嘅人發覺咁願真係成就咗，我念下佢咪好着數啊？係嘛？我哋有冇古往今來好多好苦嘅嘢，好難以置信嘅嘢，好多不可思議嘅嘢，好多必死唔死嘅嘢嚇，好啲必病唔病嘅嘢，諸如此類，太多離奇嘅改變，都係有好多人實踐呢一個咁嘅願諾言，相應菩薩呢個大悲誓願而產生改變，係咪好多啊？好多。嗱，以我為例咧，雖然我講佛法，我絕對唔講怪力亂神，我絕對唔講迷信，啱唔啱啊？我係講正信。我自己學佛嘅過程，即係我都睇咗好多經書，聽過好多，我硬係覺得好似唔係咁樣嘅喎，應該係嘛？咁但係你話即係學佛難唔難咧？真係好難㗎，係咪啊？難到不得了㗎嘛。咁我話有一日咧，我就自己覺得好攰啊！去周圍揾都揾唔到想揾嘅嘢，唔揾啊！老師，我觀世音菩薩，我跪咗喺菩薩面前，觀世音菩薩，我由今日開始，我以你為師啊！你教我佛法啦咁。咁我又發願咯，因為我知道佛經講發願啊嘛。你想學佛，你一定要有你個目的。你學嚟做咩啊？係咪自利啊？唔係啊！我要幫老師手，我要我明，我要令其他人都明。咁我就發咗一個願，唔知大家認為我呢個願成就咗未呢？咁我又講翻我呢個願。我話觀世音菩薩，但願你教我佛法。當我明白咗佛法嘅時候咧，但願我能夠用最淺嘅説話講到最深嘅妙理，令到所有人都明白嘅。我曾經發過咁嘅願喎。我話我説法唔疲厭嘅，你叫我講幾日幾夜得嘅。我係發過呢個願喎，我唔知喎，因為我冇準備嘅喎，我隨時拿起我就講得嘅咯喎，夠鐘我就停嘅咯喎。即係我嘅感覺就係話，其實老師呢係相應緊一切佢嘅學生，所有眾生喺菩薩嘅眼中，我哋既係佢嘅兒女，亦係佢嘅父母，亦係將來嘅佛啊，係咪啊？所以我就好希望人哋呢，用一個正確嘅態度嚟到去明白菩薩佢嘅真正嘅含義，佢嘅存在，佢嘅力量，佢點樣用同我哋溝通，點樣令我哋成就，仲有佢最希望得到啲乜嘢嘢。嗱，每個人都有自己想要嘅嘢嘅。我哋想要咩啊？離苦啦、得樂啦、覺悟啦、成佛啦，係嘛？咁菩薩想咩啊？菩薩想你快啲離苦，菩薩想你快啲覺悟，菩薩想你快啲成就，菩薩想你與法相應，啱唔啱啊？所以佢見到我哋修行，佢會點啊？好開心。所以我哋要知，當我哋了解咗、認識咗佛菩薩佢嘅真正嘅身份、佢嘅能力、佢嘅智慧，同埋我哋認識我哋之間嘅關係，我哋就知道我哋應該要點樣去做人。點樣去禮敬佢哋、學習佢哋、供養佢哋，能夠將佢哋嘅真正嘅寶貴嘅力量咧，去宣揚開去，利樂更多眾生，同我哋嘅同學們啊平等去接受諸佛菩薩嘅慈愛教化。嗱，呢個係我哋想達到嘅目的嚟嘅。咁佢想唔想得到呢個效果咧？梗係想啦。唔好迷信，唔好邪信啊！邪信迷信，我哋話。有冇人信觀音信到邪啊迷啊？查實上好多人會利用你信觀音呢種心態咧，又話上下身啊、寫下嘢啊，又噏下同你睇下三世書啊，諸如此類，乜都有噶。佛唔講呢啲噶，佛講點樣去做好你自己，點樣去如法修行。嗱，留意下，當我哋一知道咗呢個含義，
唔好再追逐世間嗰啲咩開下庫啊、借啊、改下運啊，唔使嘅，將條命交咗俾觀音菩薩就得㗎啦。佢就會好愛護我哋，去護念我哋嘅修行。咩叫護念啊？真係護念嘅，喺我哋嘅舉心動念去改我哋啊！呢個先至即係唔會有失嘅，實穩陣。我哋仲有缺點喎，係喎，我仲有缺點喎。好似自己提自己咁喎，咁你改咯，要改咯，係咯，咁啊改咗㗎啦。你點解會識得話自己有缺點？點解要改啊？原來佢叫緊你啊！留意下，菩薩嘅不思議護念一切眾生，喺一本叫做《金剛心總持論》咧，裏邊我好記得幾句嘅。佢話：當一個人咧能夠真真正正契合諸佛菩薩嘅大願，喺諸佛菩薩嘅教化當中，常聞心佛説法，六根門頭眼耳鼻舌身意，常放光明啊！同諸佛同經文所講嘅義理咧，係完全貫徹如一嘅嚇。呢個咧就係即係諸佛菩薩嘅慈愛。好，寶藏如來為佢取名觀世音。根據觀無量壽佛經嘅記載咧，咁而家觀世音到底喺邊度嚟咧？咁觀世音係男定係女啊？原來咧喺《觀無量壽佛經》啊，一本經，我哋叫觀經啊，又叫做十六觀經，就係佛對住呢個韋提希去教佢哋點樣去思憶阿彌陀佛極樂國土，由初觀啊、二觀啊、三觀啊、四觀啊、樓閣觀啊、寶樹觀啊，好多觀嘅。直接觀世音菩薩嘅色身啊，阿彌陀佛嘅色身啊，有16觀經。呢啲我哋嘅成日嘅身口意啊，成日思維圓滿功德海咧，我哋就會掂到呢種功德力。喺念念間咧，能夠淨除我哋呢個身口意嘅惡業啊！呢種係不思議嘅功德力，你可以稱為密相應啊。好啦，16觀經裏面講咧，觀世音菩薩嘅真正嘅色身。即係個果報身喺邊度呢？喺極樂國土。喺極樂國土為一生補處菩薩、法王子菩薩摩訶薩。通常呢，我哋睇佛像啊，中國人我哋人類啊，介紹諸佛菩薩呢，佢通常個位置呢就係佛嘅左手邊就係個一生補處菩薩啦，後補佛位，另一邊。呢個脅侍啊，左右脅侍或者叫左右大菩薩啦，摩訶薩，法王子菩薩摩訶薩，又係法王子菩薩摩訶薩。觀世音菩薩嘅色身喺極樂國土嘅阿彌陀佛嘅左手邊，右邊係大勢至菩薩。觀世音菩薩嘅嗰個法界呢，係善一個佛像啊，大勢至菩薩嗰個玉計嗰個裝飾呢，係善一個寶瓶嘅。咁啊喺觀無量壽佛經咧，係教我哋咁樣去觀㗎嚇，即係話呢個圓滿色身咧喺極樂國土，受阿彌陀佛嘅無盡功德，能夠去圍繞法王子菩薩摩訶薩，助阿彌陀佛喺極樂國土教化無量嘅眾生，令到安立佢哋喺大乘佛法當中。呢個色身喺極樂國土。好啦，觀世音菩薩嘅真正色身喺西方極樂世界阿彌陀佛國土嘅為一生補處後補佛位法王子菩薩摩訶薩，助佛轉法輪教化眾生，而且咧更因為慈悲無邊悲憫無邊世界苦難受惡業纏縛嘅眾生，永劫受苦因為菩薩對於呢個世間見到修行人逐步修行成佛呢，菩薩好安心，佢只需要喺側邊輕輕護念，唔會干擾佢修行嘅。諸佛菩薩唔會干擾修行人㗎嚇，佢行錯提佢，但唔會捉住佢腳啊，捉住佢手行，唔會嘅。
等佢自己行，引導佢行。因為行路係要自己行，佛菩薩係扮演引導嘅角色。呢啲佢唔憂怒啊！記唔記得我哋所講？我哋去説法啊，去講佛法啊，其實係令到人嘅心去改變。我討厭一啲唔啱嘅嘢，我就唔做；我中意一啲啱嘅嘢，我就做就得㗎啦。你跟住就唔使理佢，佢就冇幾多，佢就諸惡莫作，眾善奉行，咁就解脫啦。我就唔中意煩惱，於是乎自淨其意解脫。我唔中意啲小嘅嘢，我唔中意眾生苦，我要眾生樂，咁冇幾多佢就大成㗎啦。佢都係由中意唔中意去改變眾生嘅，所有都係咁樣㗎。好啦，留意下，但係菩薩最憂慮係乜嘢嘢呢？原來最憂慮嘅係眾生嘅痴迷。佢一痴迷呢，一擰歪面一行，一失人身就點啊？萬劫不復。原來菩薩最憂惱係咩呢？係憂惱眾生嘅顛倒執迷。佢好福喎，但佢一開始執迷呢，菩薩就憂惱。啊，好有錢啊，突然間中意賭錢喎，慘啦！哇，佢本來好好啊，突然間中意食白粉喎，食 K 仔喎，啊死！好就係嗰陣時嗰一剎那憂慮啦，因為佢知道佢一咁落去嘅話呢，後果不堪設想，啱唔啱啊？所以咧喺好多時候呢，無數嘅菩薩呢，都係好希望喺最後關頭呢，去救翻一啲要行錯路嘅人啦。所以菩薩啊喺極樂國土當中，佢係扶持到好多已經行上正道嘅菩薩眾啦，係嘛？慢慢嚟咯，覺悟咯，咁佢一定成就啊！點解？阿彌陀如來嘅大威神力、大悲誓願，一定決定成就。但係未有福去極樂國土嗰啲呢，多唔多啊？多，有好多喺無邊世界受喺險難當中嗰啲呢，根本係冇機會聞到極樂國土，冇機會聞到十方諸佛嘅圓滿功德嘅喎。呢啲係菩薩最憂慮嘅眾生，所謂三界啊，欲界、色界、無色界，乃至落大阿鼻地獄嘅眾生，菩薩係最憫念啊呢啲常迷不覺，但係高傲執持難調難服嘅眾生啊。